咧就到我本人啦。咁咧其實我都好肯定局方咧喺施政報告當中咧推出咗好多我哋議員都共同爭取嘅措施啦，包括將我哋嗰個教育樞紐啊從冇到有到而家蓬勃發展係相當好嘅一個勢頭，而且增加咗嗰個非本地生嘅學額去到50%啦，又有留學香港專班啦咁樣樣。咁啊，我首先即係表達個態度。頭先咧就好多議員同事都關注咧，就係嗰個教師執業證書嗰個問題。咁呢一個咧，其實我個人咧，我係支持嘅，因為我睇翻個數字啦，因為而家咧我哋攞咗教師註冊證嘅有16萬，咁但係咧我哋而家執業咧中小學教師咧加埋大概係4萬幾，即係換言之執業嘅咧只有1/4。咁我哋點樣未來點樣要做好個師範教育嘅嗰個成個人力預測咧？喺呢一方面咧係起到一個作用嘅。如果有呢個咁樣嘅執業證書制度，因為未來我哋應該點樣規劃我哋教師人手嗰個方面啊，喺專業上邊係需要嘅。咁另外一方面，可能好多人嘅關注就係話究竟我哋攞咗呢個PGDE 啦，但係我哋又可唔可以入去執業咧？咁樣樣嗱，我在座我就咁目測咧，我哋應該6位議員係有 PGDE 嘅，包括我本人。咁未來咧，如果你話假設我要翻去執業，但係咧我要先上夠150個鐘頭，咁呢個操作上邊係困難嘅。呢樣嘢到時我覺得喺個諮詢階段咧，真係要睇翻個可操作性嘅問題。呢個我都俾局長個建議。之後我嘅問題係咁樣樣嘅。一睇到我哋之前都一路呼籲啦，要有一個類似好似英國文化協會嘅一個專門嘅機構嚟到去推廣我哋國際教育樞紐留學香港。而家就有一個叫專班嘅一個稱號。我唔知呢個專班究竟係個常設機構啊，定係臨時性或者短期嘅工作小組？咁呢方面我哋係咪可以長遠好似人才辦或者投資推廣署咁樣樣，有一個制度化、恆常化、普及化嘅一個機構？特別係咧，頭先好多議員同事都關注咧，就係話我哋嗰啲MMT 嘅而家暫時喺津校嗰度未得啦，但係一直以來喺國際學校同埋喺嗰個直資學校都 OK 嘅。咁不如會唔會喺呢個留學香港專班都一併推廣埋國際學校或者直資啦，咁樣又得唔得咧？咁樣樣都俾大家知道，即係其實呢個政策一路存在係可以做嘅。另外第二個問題，大家都好關心呢個北都大學城啦，我都好感謝同歡迎特首佢喺採納咗江玉歡議員、陳月明議員同我本人嘅意見，就話要加快北都大學城嚟到帶領整個北都嘅提速發展啦，咁樣樣。咁呢一方面，我想問而家北都大學城咧嗰個發展綱要，唔知嗰個階段係點樣樣咧？係會最快係幾時，或者會唔會都如社會所講，可以擴大相關嘅嗰個面積咧？咁樣。最後咧就係我先聽到局長咧講到話同內地一齊傾點樣去放寬嗰個從學士學位去到嗰個副學位嘅互認。因為其實咧之前我哋都爭取咗好耐嘅，就話嗰個而家專上學院條例320章已經過咗啦。咁咧就我哋點樣係咪可以將嗰個喺2004年嘅兩地學歷互認協議嗰度咧，就同2019年時候澳門同內地國家教育部嘅嗰個睇齊咧咁樣？因為我相信我哋香港教育特別係專上教育唔會個水平唔會差過澳門嘅。咁我哋呢方面係同佢 benchmark， 其實應該係咪可以局長而唔係喺嗰個省去做？因為我哋要知道我哋內地包括我哋全中國包括香港嘅34個省市自治區啊！我驚我退休都未搞掂呢單嘢，咁點算咧？咁係咪都可以即係整體去傾會好啲咧？唔該，局長。好，主席就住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老師嗰個執業證書咧，我哋聽到大家個意見嘅，所以咧喺嗰個實際執行嗰度咧，一定係會考慮各種嘅唔同嘅情況。咁所以如果譬如你話包括咧係即係攞住呢一個嘅呢個註冊嘅註冊證，但係咧就冇呢一個嘅專業進修，咁嗰個時數點樣去符合嘅要求咧？呢啲都係喺實際操作上面嘅嗰度即係小組會去認真去考慮實際嘅情況，就唔會話即係一定係完成晒150小時先至去做1日嘅代課。咁呢個咧，我哋會考慮即係老師呢個行業嘅特別情況。第二咧就係我哋嗰個嘅北都嗰個嘅專班啦，就係會唔會咧係作為一個長遠嘅機制？咁呢個咧，因為而家都係喺現屆政府嗰個特別成立亦都係由
即係行政長官就住呢個北都嗰個成立咗呢個委員會底下有呢啲分別唔同專責嘅小組。咁所以咧，我哋會視乎實際嗰個情況咧加快嗰個北都發展咧，即係喺明年咧之內咧就會推出嗰個綱要。咁呢個咧，我哋亦都係明白嘅，即係大家需要希望加快嗰個速度咧，而家都係全速前進。而至於咧留學香港嗰個專班咧，我哋其實會頭先提到啦，就係跨部門、跨專業啦。咁會唔會係一個長遠嘅機制咧？目前咧，我哋主要係從多啲去做嗰個推廣啟動嗰個方面。咁長遠嚟講，如果有需要咧，我相信咧都會即係睇下點樣係安排一個即係更符合實際嗰個長遠運作嘅需要，譬如包括同對外經貿辦嗰個嘅合作啊，或者係內地嘅駐唔同地方辦事處啊，我哋嘅人才辦啊等等呢啲嗰個溝通平台咧，我哋點樣加強？咁而副學位互認嗰度咧，我哋係嘅朝住咧係全面係去推進。當然啦，就係起步係第一步係最艱難嘅。咁所以我哋就話總言之，無論如何咧，就係即係能夠推進咧，我哋都係會係即係務實咁樣去推進。咁咧就令到即係終極目標咧都係達至到咧係全國啦。咁唔該，主席。好多謝局長，我哋一齊加油嚇。